大家睇下呢一個 view， 好舒服啊！呢度呢就係地震之後嘅裂痕啦，究竟安唔安全呢？今日同大家睇下我哋今次去清邁住嘅地方，同究竟邊度可以寄放行李比較方便。有興趣嘅話，記得今集睇到最後啦。今次我哋住呢一間叫做 Astra Sky Villa， 佢係 Airbnb 嚟嘅，佢唔係一間酒店，大概450蚊一日到啦。Hello， 大家好啊！我哋今次咧嚟到清邁咧就唔住呢一個酒店，就試下住呢個 Airbnb。咁呢個 Airbnb 我自己都有驚喜喎，咁就圍翻400幾蚊港紙一晚。咁我哋依家睇下呢一間屋係點嘅先，我哋 room tour 一下。咁首先我哋一入到嚟先啦，咁咧呢邊咧本身應該係一個雜物房定唔知咩，但係佢而家已經變成一間睡房。咁其實幾好嘅，因為如果作 Airbnb 用途嘅話，多一間房咧係 OK。因為我哋今次係有3個人，所以我哋都決定因為咁而選擇呢一個 Airbnb。因為如果你租酒店嘅話，你又要租2間房，咁依家一間屋一齊住都幾好。咁我哋再睇埋隔離啦。哇！我覺得個廁所係幾乾淨喎，啲嘢係乾淨嘅喎，係舒服嘅喎。你睇下呢啲牆咧，啲玻璃咧完全係冇水漬咯，呢個都幾滿意喎。有洗手液、插頭，仲有洗頭水、沖涼液等等，幾好。不過等一陣睇下有冇毛巾先。之前咧有問過佢哋有冇毛巾嘅，佢哋都話會提供。不過你最好喺租之前你問清楚你有啲咩用具需要，然後你再睇下佢有冇提供俾你。如果唔係，你哋就要大定啦。咁我哋再睇埋第2間房先。哇，好似示範單位啊！我平時咧其實我都好中意咧去 YouTube 嗰度睇嗰啲清邁嗰啲樓，佢係一模一樣嘅。原來真係唔係㗎。你係咪好似佢？你已經變咗嗰啲薩瓦迪卡嗰啲咧，嗰啲 camman 嚟已經。呢啲真係所見即所得啊！都舒服㗎，乾淨嘅。OK 啦，佢都捲到咁，我就又試下俾100銖佢睇下佢會唔會接隻大象俾我。講笑啫，呢一個唔係酒店，同埋佢冇鎖匙可以再入到嚟。咁呢一邊啦，咁我亦都做埋呢一個依家睇樓咁樣。哇！呢一度哇，有一個衣櫃啦，呢一邊咁樣啦。跟住有啲咩啊？哇！你睇下呢度啲壁畫幾靚。好，跟住我哋再睇埋另外廳嗰個位置。咁呢度個餐台啦、梳化啦，同埋個冷氣幾涼喎，大金牌子都唔錯，幾好。咁我哋呢幾日咧就會喺呢一度住啦，咁又可以煮下嘢食啦。啊，影埋呢一個廚房俾大家睇下先。呢一個廚房咧係一個 open kitchen 啊，呢個幾大。呢一個仲有得洗嘢、煮嘢咁。如果真係落大雨嘅話咧，咁其實我哋都可以買啲嘢翻嚟煮嘅。雪櫃咧，我要推開啲篋先，太多嘢啦依家。好新啊！究竟呢一間樓係有幾多人住？之前咧咪話過咧係啱啱清邁都有地震啊嘛。我依家眼見到所有嘢咧，係嗰度有少少裂痕嘅。房咧呢一個位置就有少少裂紋，但係就唔算好嚴重。但係整體嚟講咧，呢一度係完全冇問題咯。不過佢都好好，因為咧佢本身有3個客 lift 1個貨 lift 嘅。咁3個客 lift咧，因為地震嘅時候，然後佢哋話有啲危險啊，你哋都係唔好搭啦，所以佢哋就封咗。咁頭先我哋嚟嘅時候就係搭咗貨 lift。咁其實等嘅期間都有幾多住客嘅喎，呢度都唔錯，又近機場，10分鐘車程到啦。咁我都覺得呢一個可以推介嘅。大家又覺得呢一間屋點呢？我自己就覺得冇嘢可以投訴啦。朝頭早我哋又出去睇下個露台先。早晨啊，今日第2日啦，咁呢，今日陽光普照好好啊，同埋我終於記得拎個咪啦。咁我原來咧呢一個 condo咧好好，佢有一個
好靚嘅小陽台俾人哋喺出面休息。我今日可以俾大家睇下佢個樣。咁咧呢度啊就係、你睇下幾靚，開去睇下先。哇，唔知點開喎？開到啦！哦，原來呢邊咁樣燙嘅。睇。哇！呢度好靚啊，好舒服啊。不過呢度外面有少少昆蟲啊。呢度望出去個景都唔錯㗎。咁話說呢，我媽話佢想聽日喺呢一個 Clubhouse 上面游下水喎，試下喎，係咪啊？係。點解嘅？點解有呢個諗法啊？因為日日都游開水，呢度見到朋友睇都有人游開水，想要睇下。咁所以我哋依家就試下上去睇下呢一個 Clubhouse 嘅設備先，咁啊順便拍俾大家睇。如果大家有興趣將來要去游水嘅話，都可以有個知字咁樣。會所咧就喺最高嗰一層，一出嚟咧就有一塊好大嘅告示牌俾大家望下，內容咧大致上就係話係住客先至可以用得呢一度嘅設施咁樣。哇！呢度好舒服啊！呢一度係真係可以俾人哋晨運做運動嘅，應該我阿媽，我意思係指。記得游水嘅時候都有少少嘅規則要遵守返，唔好影響到其他人，咁就最好啦。哇！無邊際嘅泳池啊，都好大下喎呢度。咁今次呢一個住所介紹又介紹得差唔多啦，唯一佢有一個美中不足嘅地方就係冇託管行李嘅服務啊！但係畢竟人哋都只係 Airbnb 又唔係酒店，如果大家早上 check out 又唔想拎住個篋周圍行嘅話，跟住落嚟就介紹一個好地方俾大家寄存行李。係早晨啊，各位，今日係最後一日啦。咁因為呢嗰個住嗰度呢，就11點就要 check out 啦，咁11點之前，咁我哋依家呢，所以就出咗嚟，諗住寄放啲行李，跟住就去食早餐，同埋一陣會睇戲。因為呢，我唔記得咗呢 Becky 係依家有套戲上啊，我真係決定臨走之前要睇一睇。咁呢，我就會捉埋我媽睇，我同我媽講。你寧願去揼骨啊？定係寧願去睇戲？佢話：如果我要揼2個鐘頭骨，咁我寧願同你一齊去睇戲啦。咁所以呢，我就會叫埋佢一齊睇戲。但係佢其實係又唔識泰文啦，又唔識英文啦。不過 anyway 啦，我話你當坐入去睇 Becky 啦，都好好睇嘅其實。咁我唔知道 Becky 嘅戲份有幾多啦。咁啊上次嗰個 Rider。Green 都係出咗8個鏡頭到嘅啫，跟住套戲就完咗。但係嗰套戲好笑同埋幾好睇嘅，係 OK 嘅。咁啊，今次嗰套唔知係咪真鬼片定係又係搞笑成分咁樣啦。好，我都好期待可以睇。咁依家呢，你睇下 Maya 係開10點嘅，未開門。咁依家仲有大概5分鐘到啦，咁就會開門啦。咁我哋就會寄存行李。喂，原來咧，Maya 佢係唔使特登落去 B1嘅，因為咧呢一度咧就係 locker 啦。咁跟住咧，我哋就只需要擺喺呢度啦。咁依家咧，我哋因為佢冇得打開俾人睇嘅，定係鎖住咧？我唔知啊。佢冇得打開俾人睇，所以我哋都唔知佢裡面嘅 size 有幾大。但係我哋就一定係擺喺下面㗎啦。咁我哋都會教下大家點樣用呢一個 locker。咁咧，佢呢一個咧就係60蚊1個鐘啦，呢一個咧就係200蚊擺1日。咁既然都擺超過4-5個鐘，咁不如一次過就擺1日啦，咁就容易啲搞。咁我哋可以睇下呢個啦，佢其實咧呢個有好多個語言選擇㗎，咁我哋可以揀翻中文啦。咁應該撳 deposit 啦，一整天。
好啦，跟住就揀 locker 啦。咁我哋揀 L15啦，近近地啦，好冇？建立6位數字密碼。喂，我唔知可唔可以1、2、3、4、5、6咧？是但啦。跟住就俾 cash 啦，跟住撳現金啦。咁跟住就同佢講話入鈔票啦。喺呢度啊。請勿使用濕的鈔票，佢話門只能打開一次啊！個熒幕講咩啊？哇！先試下放最大嗰個俾大家望下先。只能夠放一個，大家影下嗰個 locker 個 size 俾大家睇睇先。因為只能開一次，我哋好謹慎閂門。其實啱啱一個28寸嘅篋嘅就只可以放。咁我哋依家閂門啦。咁咧，如果有人嗰啲，原來佢就冇着燈；冇人嗰啲，佢就有着燈。咁我哋就重複擺埋嗰個篋啦。好舒啊！咁就鎖住咗啦。寄存完行李之後，我哋依家第一站就去附近食嘢。其實下面都有嘢食嘅，不過下面好似就又唔係未開門，好似仲未開始有嘢食咁樣。咁我哋就不如去附近地道啲嘅 coffee shop 嗰度嘆個靚早餐啦，好過食下面 supermarket 啲嘢啦。我哋呢一間係位於黎曼附近內街嘅一啲餐廳嚟嘅，俾媽媽感受下清邁食嘢唔單止只係喺商場，其他地方都有好多 cafe 啊、小店啊，悠悠閒閒咁樣食下嘢、坐下。希望除咗我媽咪喜歡之外，你哋都喜歡呢一條片啦。好啦，咁我哋依家咧就翻嚟攞翻啲行李啦。咁我哋就喺呢一度，我哋就撳回來啦。跟住我哋就揀翻個格啦。我有冇？哇，好暗啊，睇唔到啊。係啦，咁佢而家就撈緊啦。門只能打開一次又嚟啦。咁呢盞燈咧會閃閃下㗎。咁佢就打開咗啦。搞掂晒。如果下次大家冇得寄存嘅話，呢度係一個好地方。如果中意呢一類型嘅片，記得 like、share、subscribe 我嘅 channel。下條片見。